其實我好推介呢隻俾大家玩，但係感覺大家唔係好想玩呢隻，唔知點解。即係呢隻夠核突，夠即係如果操作 OK，我幾乎唔易死嘅，即係。可以做夢女咯喎！可以做夢女咯喎！咩料啊？官方推介冇嚟冇信啊！好你冇大膽頂你個肺啊！講實，哇！呢條友好撚串喎！第一次玩，Sunny 咯。我第一次玩趙雲，你話我第一次玩雷暴，你話我咩啊？啊，你仲好叫？點啊？啊？咁你而家有資格叫？唔係哇！咁快就食狗嘅？唔得，我都要食。咁樣啊！哇！翻到冇人嚟啊，經濟比較高，點玩啊？翻到咧冇人嚟，清兵線，哇！唔守規矩喎都。好，俾你發育啦，俾你發育啦，俾你發育。都有啲唔守規矩下喎。俾你發育啦，冇。練咗10年夢女啊！你想上手呢個玩呢個？做咩啊？我都殘咯喎！你粒豆咧？哇！佢真係唔係人嚟嘅。唔使驚，我殺唔死你嘅。係啊！你都真係唔係人嚟嘅。你有得我冇啊？次次都係咁仆街啊！好，好，我認真啦。喂，冇退兵，冇。我真係叫埋你啊！真係我咁樣玩我直情叫你。啊！你屌咯！我直接衝入去，你信唔信？我而家敲你一下佢就爆。我信啊！你信唔信？哇！你老母咧！你又話唔清？我有錄影啊！你又話唔清？你自己話唔清嘅？好騷擾咯，以為你喺度又冇嘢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你梗係喺度啦。啊，係啊，啊！你殘咯喎！我有斬殺，我有斬殺。嗱，呢個人大膽嘅都好面高嘅喎。唔係，斬殺係一樣好好用嘅嘢，大家唔識用咁解嘅。哇！你睇下，你條我斬殺捉真啦，冇停，真係唔得，真係唔得，停！加油！你都滅唔到，你都滅唔到。哇！頂住我為你啲兵。哇！20幾分鐘乜爛啊？得唔得㗎？算啦。唉，我知道我要玩啲乜咯。